我諗大家應該都有聽過葉公好龍呢個成語啦。咁當莊子寫到呢個葉公子高受教於孔子嘅時候，呢個其實就係同一個人嚟。而我哋話佢就係一個使者。咁我喺佢受命出使齊國嘅前夕咧，佢係好擔心自己唔能夠勝任呢個使者嘅工作，而佢甚至仲因為過度焦慮而病咗。咁於是孔子就用咗一段好長嘅說話嚟回應佢，就話你而家作為臣子咧，你係冇得對你嘅使命有任何嘅意見，因為我哋成日都會將自己嘅主觀意志睇得好重要，所以對於一件事應該點樣發展，我哋都會有好多自己嘅意見。而孔子就係叫我哋要放低呢啲睇法，咁所以佢就話無遷陵，無勸成，過度益也。遷陵勸成殆遲，美成在久，惡成不及改，可不慎於。咁呢度嘅遷陵就係改變使命嘅意思。至於勸成嘅意思就係話喺一件事嘅時機仲未成熟嘅時候咧，你係想令佢提早發生。咁呢個就係用主觀嘅意志嚟規定客觀事物嘅發展。咁我當然大家喺呢度可能都會問，因為我前面似乎就係喺度鼓吹每個人都要服從上級嘅命令啫。咁但係好明顯，呢個只係莊子嘅一個比喻嚟。咩意思咧？咁其實就係講嘅一啲精神性嘅嘢。因為如果撇除人類嘅話，我哋都好難揾到啲咩精神。而如果從個體嘅層次嚟睇，我哋就好似係一啲小精神。咁呢啲小精神就係非常之飄忽同埋唔穩定。至於大精神又係咩？答案就係集體。而個體嘅意義又在於啲咩？咁呢個當然就係要服務於呢個集體。因為除咗呢一點之外，個體完全係可有可無。至於個體嘅諗法同埋感受咧，呢啲都可以話係不值一提。而呢啲都係屬於我哋應該拋開嘅執着。